我以為有人呢度得咯。我呢度都翻嚟，我今日做咗公路，好似咩？我係啦，係呢度啦，係呢度啦。我行第二條啦，呢個出行第二條。啱。所以有白講啦，揾多條，揾多條。個頭真係呢度喎。係拉住啦。有冇？我唔得㗎啦。呢個咩 ？A 嘅。我哋發覺呢度好大嘅發掘地方，行呢度行過未？好，因為我哋去嗰度啦，請跟住嚟。回家去。小心啊！呢度全部都機械人嚟㗎。但冇計啦，冇乜。小心啊！係咁多人。哇！我嗰晚係咪去過？呢個但係嗰嘢話咁飛嚟。喂，可能起呢間嘢嗰條友都未知有啲咁嘅路咧。都未知有樓。我哋已經發掘晒啦。開始。我哋發現咗一條通道啦，跟住嚟啊，就係嗰度啦，影響你知嗰度。我哋行緊呢條先。嗱，做嘢冇得㗎嘛，最緊要循序漸進。咩嘅？靈異片喎，天空嘅間。打飛機又冇嘢，想飛入。我哋喺途中見到好多隻鬼。好，呢個係冇嘢發覺㗎。唔係啊，你發現呢個 plan 係失敗。我放你對面嗰度。呢個有冇越嚟越刺激咯？嗰條我冇人啦，得煩咗咯。去公園嚟啦，唔係我影埋個公園，我係喎，影埋個大，仲有好多個面罩嘅喎。我出去行啱啱冷面街嗰度。睇下有冇人先。OK， 我哋而家出發。有冇非常之嘅？我哋試試睇下。非常之緊張啊！都會多人，所以呢個任務真係會嚴肅少少啊！請稍安勿躁。不如去翻。好，我而家即刻去一個新嘅地方。我哋會唔會先 check 下先？What's up? Who's up, man? 我哋發現佢冇火機，睇下，喂，呢個標仲好啊，仲可以影到成。哇！敵人派出生活啊！遠處你見到
啲靚都好勁喎咁。我哋發覺我哋進入咗一個焗爐，好熱，真係好熱。哇！我哋發現咗，見唔見到波士先喎？波士到！呢度睇嚟一道好陰濕嘅門，都係俾人鎖咗嘅。林中奇都係開唔到。林中奇決定繼續搜尋下去，都係鎖咗。發現唔到隻人類繼續行落去，我哋發現一條藍絲唔係嗰度嚟喎，藍絲唔係啊，有嗰度咯，有啲紙喎。我行翻落。好，我哋計劃，唔係啊，根本就係沉嗰度，根本就係沉到嗰度。我哋尋日已經偵察過呢個地方。現在係1:20:46。我已經係已經逃走啦，差唔多搭半站咁樣。即係幾緊張，幾刺激，仲緊張我玩過山車，我估你唔到咧，真係影完啦，唔該。